30秒鐘教你做嗰隻泰國街邊嘅甜品。我哋食材有咩？班納葉、椰漿、西米、白糖，搞掂。我哋把啲青底菇嘅班納葉把啲硬嘅地方剪出嚟啲。上菜藝啊！然後我哋把啲班納葉切成一隻3厘米長嘅，切成刺刺。然後我哋喺接口啲剪一下，剪到佢。然後我哋除好啦，我哋接落去啊，一上一下。第一隻喺呢面，第二隻喺下面，第三隻扣落去，第四隻接落下面。搞掂。清水我哋煮開，加西米落去，一面加一面攪下，點解人叫榮豐底啊？我哋煮西米嘅比例咧就係1:10。如果係西米係1兩，我就放1斤水落去，大火煮，煮大概15分鐘。15分鐘後咧，又剩下啲白色嘅點點。剩下白色嘅點後，我哋又把火關開，喺隻鑊裏面燜佢5分鐘。OK， 我哋燜好啦，就把佢倒出嚟。跟住仲有少少餘温，我哋加翻啲白糖落去。如果係想買食甜啲，可以加埋多啲白糖。嚟把啲班蘭魚嘅頭啊，整翻啲落去，同啲椰漿一齊煮，倒翻一瓶椰漿400毫升，再加翻大概50克嘅白糖，同啲椰漿一齊煮。細火煮出班蘭魚嘅香味啊！我哋又把班蘭魚攞出嚟，我哋再攞30克嘅生粉啊，同40克嘅水一齊打埋個芡落去。打完啲芡後，拉起身點稠狀，係咁可以啦。你把你嘅西米放翻隻即係煲完嘅，上面放翻我哋嘅椰漿，超哥，成本3蚊雞，都要賣嘅，睇唔翻我哋啦，靚啊靚。